喂，小燕姐你好啊。啊，你好，咁似阿林總嘅，你好。唔係啊，唔係，我唔係姓林嘅，你叫我華仔得噶啦。啊，你好啊，華哥，你好啊。華哥你點樣啊，華哥？小燕姐啊，小燕姐啊，其實咧，我一路咧都有睇你直播嘅。今日我連線上嚟咧，我就係想同你講下我同我女朋友之間嗰啲事。你女朋友啊？係啊，即係咧，我同我女朋友啊，本身咧，依家都差唔多到咗嗰個談婚論嫁階段啊嘛。因為我哋已經拍咗拖成10年噶啦。10年都唔結嘅，點解？人哋一般結婚唔係一般拍咗拖2-3年嚟結嘅，拖咗10年咯。係講真嗰句啊，其實小燕姐，今年咧我都35歲噶，我年紀唔細噶啦。即係話好似我哋呢個年紀啊，可能人哋嗰啲細蚊仔啊都5、6年級啊，甚至有啲上初中噶啦。但係我拖到而家都未結婚咧，咪就係因為我個女朋友啊，咁多年嚟啊，佢個肚啊一啲動靜都冇啊，佢懷唔到啊。你係因為佢懷唔到 BB 冇結婚啊，定係其他啲原因啊？就係因為佢個肚懷唔到，咁我阿爸阿媽咧，同埋我啲親戚啊，個個都勸我同佢分咗，但我又唔捨得佢啊嘛。我甚至乎我為咗佢啊，我仲同我阿爸阿媽嘈咗一交添啊。家陣咧我就咁即係搬咗出去係咪？搬咗出去啊？嘈交？係啊，我依家搬咗過去同我女朋友一齊住，但係咧我阿媽就因為呢件事咧，佢就好唔開心，佢驚啊我以後即係我同我依家個女朋友一齊咧，佢又懷唔到 BB，佢就驚我以後我哋屋企絕後啊嘛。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啊？咁其實我仲有個大佬嘅，但係咧佢啊5年前咧就出咗車禍，成個人癱咗嘅，咁佢個意識又唔係好清醒。咁即係你屋企，咁你大佬有冇小朋友？我大佬咧同我大嫂就生咗個女嘅。咁生咗個女，咁咪有後代咯。咁有個女，但係你知噶啦，小燕姐，我哋屋企係鄉下噶嘛，咁老人家啲思想咧就可能保守咗啲，咁啊就係想要翻個仔嘅，咁傳宗接代啊嘛。咁樣好難接受喎，哥哥你都知道難接受喎，因為10年啦，佢又冇 BB，你要麼就領養，咁要麼就一直咁過咯。領養呢樣嘢咧，就即係老人家可能接受唔到領養一個翻嚟唔係自己嗰啲血脈咯。咁你有咩辦法先咧？冇辦法噶咯，只能夠咁樣咯。咁你傾乜嘢啊？咁呢個事實已經擺咗眼前啦。即係咁嘅，咁我大佬啊，佢唔係攤咗，嗰啲意識唔係好清醒嘅。咁我阿媽咧就諗咗個辦法，就通過嗰啲醫學嘅手段啊，叫我咧同我大嫂咁樣陀翻一個。同你大嫂？我想問下你咧，你有冇父母喺度？你有父有母嘅係咪而家？有啊，我爸媽喺度噶。咁而家係你阿媽叫你用你同埋你大嫂去搞？即係通過嗰啲醫學手段啊，去做嗰啲試咩管嗰啲咯。我明白。咁你有冇同意啊？我開始都唔同意嘅，但係我阿媽咧就成日喺我面前又喊住嚟同我講，佢話如果咁樣落去啊，我哋屋企啊就絕後噶啦。所以咧，我有陣時見我阿媽嗰個樣啊，後尾我都係應承咗佢，都使咗10幾個噶啦，已經使咗10幾個去做咗呢件事。咁點解唔我留翻個問號咧，俾直播間等下問啦。咁然之後咧，咁然之後咧，即係我大嫂佢依家咪有咗嘅，亦都係去驗過噶啦，都係個仔嚟嘅。咁即係你個仔係咪？即係照嗰啲咩遺傳學嚟講，就算係我噶咯。咁咪你個仔啦。可以咁講。唔係可以咁講，直情係你個仔咯。但係我冇喐過我大嫂噶，全部都係嗰啲醫學手段嚟噶。都係你個仔咯，咁個基因係你噶嘛，即係你個仔生出嚟似你噶嘛。咁我同我大佬都生得好似啦。你唔好話你同你大佬生得似，呢個係你個仔就係你個仔。咁咪就係我個仔。咁我好愛我女朋友噶嘛，我呢一世啊，我都係想同我女朋友喺埋一齊嘅。如果唔係啊，我都唔會話唔理我爸媽感受啊，我同佢哋嘈咗一交，我依家搬咗去我女朋友屋企住啦。但係咧，我女朋友啊，佢咧就可能攞我手機睇到嗰啲信息嗰啲咩，佢又知道咗，佢依家咧就同我嘈緊啊。所以咧，我今日咧我都約咗佢上嚟你直播間呢度傾下呢件事噶啦。
你好緊我就想張啊，係咪？我見你講嘢好緊張喎。唔係話緊張，即係我係諗住我女朋友，咁佢上你呢度傾嘅話，我唔知件事會搞成點，即係我想小賢姐你幫我做下佢嘅思想工作。做思想工作，我想問下你直播間嘅朋友仔，嗱，如果俾你容唔容易接受啊？我想問下你哋啫。嗱，我問下啲女人啦，嗱，你亦都可以叫佢連麥，我可以連佢上嚟嘅，因為我而家冇見到你女朋友連麥，但係你要匿名連麥啊，因為我呢個直播間咧係錄製節目嚟嘅吓。嗯，你要匿名連麥吓。我同佢約好咗噶，就呢個時間咧。但我唔見得到佢連麥，你最好就連睇睇。啊！你等等，我見到有人連麥。啊，平常心嚟喎，呢個係平常心啊，連下呢個平常心嘅朋友吓。咁我見唔到你太太，係咪你嘅女朋友連麥？你好啊，平常心。我想問哥哥啊，哥哥你正常㗎係嘛？哥哥，我正常。哦咁你阿媽要留個後，點解你唔可以留個後咧？你第日你結婚生仔一樣得嘅啫。哥哥，就係因為我女朋友啊，我同佢一齊都10年啦，佢就懷唔上啊嘛。佢懷唔上你女朋友懷唔上，有冇睇下咩原因懷唔上先？即係我覺得你好搞，你阿媽好搞嘢咯，搞笑咯。咁你仲有你喺度噶嘛？你可以傳宗接代噶嘛？我意思係咁講噶嘛，其實阿哥哥，俾到我係你女朋友我都唔接受啦。唔係佢而家係傳宗接代咯，平常心。佢而家咪就係同阿大嫂有咗都唔係同阿嫂，都唔係用自己嗰啲鬥樽同阿嫂傳宗接代。我係你女朋友，我就忍受唔到啦。其實哥哥，因為點解一出嚟呢個就係你個仔？叫你阿叔定叫你老豆啊？咁以後叫你阿叔定係叫老豆啊？啊哥哥，咁呢樣嘢，如果生咗出嚟咧，都係叫翻阿叔好過啦。即係點講啊？流住你嘅血嘅喎，係你啲豆漿嚟喎，點叫咗你阿叔咧？嗱，你等等嗱，我見到有匿名連麥嗱，睇下係咪你女朋友啦？喂，你好啊。喂，你好，係你好，你係咪同上邊嗰個哥哥相識啊？係啊，小圓姐姐，佢係我男朋友。啊，咁我而家問你，嗱，啱先咧佢咁樣講嘅喎，咁你知道情況噶啦，你同佢咁多年啦，係點樣情況啊？你哋之間？我知，我同佢都有十年啦，我從25歲跟到佢35歲。哦，咁你都係35歲。係啊。咁你佢大嫂嘅事，你知唔知啊？我知啊，佢有同我講。啊。係阿姐姐，我想問你係未呢個未做管嗰時同你講，定係做咗管先同你講啊？佢做咗之後先同我講噶，有咗3個月之後先同我講。哦，咁嘅性質就唔同啦。咁係瞞住你喎，瞞住你做咗一啲咁樣嘅嘢，然之後等你要接受先斬後奏。係啊，先斬後奏。你發現先同你講，你唔發現都冇同你講，係咪啊？係啊，我見到佢哋微信傾偈。哦，我然之後會嗰啲傾偈一定係正常嘅大嫂同阿叔仔嘅傾偈。點傾啊？佢哋傾啲嘢比較曖昧咯。點曖昧法？點曖昧作啊？佢哋你講嗰啲，就講嗰啲比如講話我瞓唔着覺啊，你可唔可以陪我傾下偈啊？又講個 BB， 你個仔今日踢咗我一下咁嗰啲。阿哥哥啊！阿小燕姐，哎呀，思思啊，思思，我唔係同唔你講好講名啊，哥哥啊！哥哥唔好講，哥哥我講一句，哥哥你阿大嫂夜晚黑瞓唔着同你傾，佢有冇話俾你聽？叔仔啊，我牙癢㗎，我隻膀好癢啊，你過嚟幫我拗下，有冇咁講啊？可唔可以咁講啊？我依家學阿二拎問㗎啫。我哋好正常嘅人，你點會講呢啲嘢啊？姐姐，哥哥你正常會，我瞓唔着啊，你陪我傾偈，呢啲好正常嘅咩？仲要你個仔踢我一腳，呢啲好正常嘅咩？哥哥唔好講呢啲嘢啦。咁咪因為我大嫂咧，佢依家陀住個 BB 個情緒唔穩定，咁佢自己一個人照顧我大佬都好辛苦噶嘛。咁佢夜晚黑又冇人同佢傾偈，佢咪揾我傾下偈咯。點解要揾你傾偈咧？唔係啊，隻哥哥我明白啊，夜媽媽佢行起上嚟嗰陣時冇人同佢拗隻蚌，你咪過去幫佢拗蚌咯。嗱唔係啊嗱，咁其實咧唔好講話夜媽媽咧，其實我哋可以同好多人講嘢嘅，點解要同你講嘢，唔同其他人講嘢咧？佢有朋友噶嘛？你好啊，佢有朋友噶嘛？佢有媽噶嘛？小燕姐，你聽我點解一定要同你講啊！講咧？小燕姐，你聽我講啊！其實咧呢件事咧，淨係得我同我阿媽、我大嫂同埋我女朋友知道嘅。
呢啲嘢本身就唔係嗰啲好見得光嘅事嚟噶嘛。再加上咧，我阿嫂啊，佢又唔想俾佢外家嗰頭知道呢樣嘢。咁佢遲早都知㗎。咁你大佬而家攤咗，咁以後佢陀咗 BB 生咗出嚟都知道㗎。咁到時生咗 BB 出嚟，咪話我大佬嘅咯。點解會話係你大佬咧？你大佬都攤咗咯，咁個個人都知道你阿嫂勾佬啦。多謝靜靜。喂，小圓，佢大佬瞓咗喺度算唔喐得嘅，可以懷到嘅咩？咁人哋點諗啊？咁你自己覺得點諗啊？咁你大佬知唔知道你搞咗你阿嫂啊？我冇搞過我阿嫂噶，小賢姐，即係唔好話搞啦。我都頭先講得好明白啦，係通過啲醫學手段咁留，俾我哋屋企留翻個喉嘅啫嘛。你唔我掂都未掂過我大嫂噶，即係手仔我都未摸過噶。未摸過嘅，點解佢話俾你知咧？佢個仔咧，你個仔踢緊我個肚，咁啊好甜蜜嘅喎。係啊，可能佢依家係有咗 BB 個情緒方面啊，唔係咁咩咯。你會唔會俾咗錯誤嘅信號俾你大嫂啊？等你大嫂咧覺得咧，佢而家咧陀咗你 BB， 然之後咧後邊咧可以幫你白頭到老啊！如果係嘅話，就死火咯喎。唔會嘅，我大嫂佢都唔係啲咁嘅人嚟嘅，再加上我大佬依家仲喺度噶嘛。哥哥，我有事我要落咪啦，講埋呢個。嗱，阿姐姐，我唔同你男朋友講，我就同你講，如果以我個人嘅觀點，呢個男朋友唔要得，因為點解咧？第一，佢瞞住你做呢件事；第二，同你阿大嫂嘅曖昧嗰啲微微啊；第三，仲有一樣咧，第日佢哋兩個有拉楞嘅，有個仔喺度，你唔會幸福噶，妹妹。我個人認為啫，我個人認為啫嚇。我落咩少少？呢個係多謝你平常心姐姐。我平常心個人認為，唔代表任何一個人嚇。呢個咧係一個過來人認為咯，個人有個人嘅觀點咯，姐姐。咁你認為咧？你覺得係點樣嘅咧？喂，小蓮姐，你講。其實我都經常係有喺抖音刷過你噶。你講咁。我男朋友啱啱都有同你講啦。我哋喺埋一齊10年啦，佢父母係唔同意我哋喺埋一齊噶。但係佢咧為咗我搬咗去我屋企住。係我係陀唔上 BB， 係我啲問題。我認噶，我都有去檢查過噶。醫生話我啲卵巢功能啊唔係幾好。就算做嗰啲人工嗰啲瘦嗰啲人啊，機率都係好低噶。明白。所以佢媽咪好反對我哋喺埋一齊。咁好反對，但係你又好中意佢係咪啊？係咯，畢竟喺埋一齊10年啦，有感情噶嘛。咁既然係兩個真心相愛嘅，咁但係佢而家咧，佢對你係唔平等嘅喎。咁佢而家咧同佢大嫂有咗 BB， 咁你點樣認為咧？你自己我而家就係好矛盾咯。我想你幫我睇下點解決呢件事。點矛盾啊？你講啊，點幫啊？你話點幫啊？呢件事已經擺咗喺眼前啦。我唔知同佢，我又放唔低同佢啲感情啊，但係我又接受唔到呢件咁嘅事啊，我唔知點算。接受唔到就已經講明你哋兩個已經係人點講咧？情同陌路噶啦，姐姐。但係我放唔低啊。咁你想點啊？咁佢都有咗咯，同佢大嫂，你話放唔低？係，我而家好矛盾。矛盾啲乜嘢咧？咁你解決唔到噶嘛？佢有咗，佢肯定生噶嘛。我知。咁佢嘅心仲係喺你嗰度啦。咁你覺得點啊？佢以後咧，佢會點樣去同佢個嫂相處啊？同個 BB 相處啊？你話俾我知。我唔知。咁你樣樣都唔知，咁你點過啊？你淨係喺度發吽竇，喺度喊。我都話啦，咁佢亦個嫂有 BB， 佢而家以後生咗出嚟個 BB 點處理？你哋使唔使供養個 BB？ 要啊，佢阿媽話我哋仲要養到個仔18歲啊。點養法？係你兩夫妻一齊養，定係你個男朋友一齊養？我同我男朋友一齊養咯。佢有感情出過咯。佢點提？係個 BB 抱過嚟俾你養，定係喺嗰度養？冇講啊，大家住埋一齊咯。咁我問你，你想抱住個 BB 抱過嚟養，定係你阿嫂養嘅？咁依家佢大佬咁嘅情況啊嘛，面喺床上面成個植物人咁，佢大嫂又話，咁佢哋之前仲有一個女噶嘛。咁佢 BB 你會唔會抱過嚟養，定係俾翻大嫂養？我都唔知點。點會唔知咧？佢會唔會俾你抱過嚟養啊？傻妹。應該唔會吧？因為名義上係佢大佬噶嘛，佢大嫂同佢大佬噶嘛。
名義上係佢大佬同埋大嫂，但係問題呢個小朋友係你老公嘅，咁你老公會唔會抱過嚟養？阿哥哥，你會唔會抱過嚟養個 BB？呢樣嘢咧，我係想抱過嚟嘅，但係都要睇我阿媽嘅意見。咁你抱過嚟嘅，你要付出啲乜嘢代價咧，妹妹？你問下佢喎，你問肯佢喎，要唔要補償俾你大嫂嘅喎？會唔會要俾幾廿萬之類嘅俾佢嘅喎？係要你補償俾佢喎，唔係呢個哥哥俾佢喎。係呢啲嘢，呢啲嘢我依家我都冇辦法㗎。嗱，你睇啦，我大佬依家又攤咗嘅，精神又有問題啦，而且你個肚啊一直都懷唔上嘅，我阿媽又喺度逼緊我，你好清楚㗎啦，我係好愛你㗎嘛。再講啦，我同我阿大嫂啊係通過嗰啲醫學手段嘅，我冇做過任何對唔住你嘅嘢嚇。我哋屋企咧即係想留翻個口啫。你依家又嘈住話要同我分手喎，你叫我點算啫？我阿媽都已經應承咗話俾我哋結婚咯。如果你係要我哋如果係抱個仔過嚟，如果唔抱個，如果你係抱個仔過嚟養，要我補償嘅，我係唔制噶。你依家你將你呢幾年存啲錢啊，全部都俾晒你媽個手上邊揸住噶啦。我就問你，我哋依家就係，我就係問你攞2皮嘢出嚟俾我爸阿媽，俾我爸阿媽，跟住等我爸阿媽個心舒服啲。攞2萬蚊係禮金定係乜嘢嚟嘅？禮金，佢都話等我哋擺完酒啊，再攞份子錢出嚟啊。阿哥哥，咁再俾我。哥哥，你娶老婆，你係廣東人係咪？係，我係廣東人。你廣東人，你娶老婆2萬蚊多唔多？我問你。即係2萬蚊係唔多，但我都同佢講得好清楚，我同佢解釋過㗎。即係話我阿哥咧而家就攤緊嘅，咁佢咁多年啦，都使咗好多錢㗎嘛。再講啦，依家我大嫂又有咗，我依家個身上我真係攞唔出嚟咁多俾佢。咁佢話你儲咗10幾萬。咁我儲咗10幾萬係咁多年嚟，我辛辛苦苦慳食慳着慳落嚟嘅。但係你頭先唔係講咗咩？我同我大嫂啊，通過嗰啲醫學手段，嗰度已經使咗10幾萬啦。我依家身上真係冇。即係你啲錢就係攞咗去做咗呢啲嘢。係啊，即係我都同佢講咯，我話2萬蚊我唔係唔俾，咁我同佢結婚啦，要擺酒噶嘛，好多地方都要用錢噶嘛。即係你諗住收咗啲禮金翻嚟，啲份子錢出嚟再俾，咁嘅意思係咪啊？係啊，我係咁咯，即係我收咗人哋啲紅包嗰啲咩，咁我咪俾佢咯。呢樣嘢，倒數第一咪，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倒數第一咪。哦，你好啊，小圓姐姐。係你有冇你結咗婚未啊？下邊嗰個。我結咗婚噶啦。其實咧，阿姐姐啊，我想同你講，你仲有乜嘢要好考慮、好留戀呢？第一，呢個男朋友係媽寶男；第二，係不停咁 PUA 你浪費咗10年嘅青春，你唔係諗住再浪費啊嘛？係我嘅話，我就即刻執包袱走人啦。好嘔心啊！雖然佢話佢同大嫂係乜嘢都冇發生過，但係人哋中間有個諗住，仲有個小朋友嘅。咁如果小朋友日後唔舒服咁點啊？你話抱翻嚟俾你養，其實係好唔實際嘅，因為你唔係親生阿媽。係啊，你唔需要留戀啊，連2萬蚊都唔肯攞出嚟，咩都阿媽前阿媽後。我覺得你唔需要留戀啊，呢段感情真係唔需要。2萬蚊啊！唉，你講，妹妹，你講啊！但係佢大佬出事嗰時候都賠咗100幾十個噶。佢爸爸又係退休老師，佢點解2萬蚊禮金都攞唔出嚟咧？你仲喺度轉牛角尖噶喎！我發現你，其實你做乜俾個藉口佢咧？你點放唔低啫？你真咁鈍嘅你真係。阿哥哥，10幾年嘅感情啊！嗱，你等下先，哥哥，你等下先。呢啲嘢我分別我要問男方同女方一個問題，問完我就落去。你講。問男嘅吓，如果你冇得生，你老婆搵大伯嘅種子去人工配喺度生喺度，你得唔得？你唔使回答我。另外，我再同呢個女仔問，呢個男人係咪喺呢個世界上係咪全部男人死晒？你咁 cheap 㗎你？但係我冇得生啊，我都冇得選擇噶啦。我同你講，你如果呢世仔生到落嚟嘅話，你呢老公同你嫂始終會喺埋一齊嘅。你就邊緣人，你做一個免費保姆，你係咪白痴噶你？嗱，呢位姐姐，你講嘢唔好咁難聽啦，你呢個帶壞節奏啊，真係啊！唔係姐姐，唔係，阿哥哥你聽聽。男人，阿川姐你講啊，我聽你。唔係，我講錯咗啊！阿姐姐，我問下你。
2萬蚊，我哋廣東，我唔理你幾多歲啦，你35歲都好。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幾多錢禮金嘅？幾錢禮金嘅？講出嚟。2萬蚊都攞唔到出嚟，學咩人娶老婆啫？我問你幾多錢禮金？阿生如輝，你準備儲新抱，你俾幾錢禮金？你娶嗰隻香港嘅。阿輝哥嚟啦，輝哥。生如。按照而家個呢度咧，即係走翻呢度去，即係其他一回事先。即係按照而家我哋當地嘅習俗啊，或者係68000啊、88000啊嗰啲咯。人哋生如輝都俾到。阿生如輝都唔，生如輝諗住俾3萬蚊係咪？唔好講嗰啲住，我同你講啊，呢個姐姐仔你清醒啊，呢個男人係冇用㗎，你仲唔清醒？有乜用啊？你等下先，生如輝68000正唔正常嘅？68000都正常，即係按照但係你等等我已經知道你準備俾幾多錢禮金啦，你準備儲新抱嘅。你話偏高嗰啲呢，即係按你自己嘅，即係自己嗰個經濟環境咯，係嘛？你準備俾38000係咪？生如輝？唔係咁差嘅，應該即係睇用咩保，即係用咩保，即係或者會，其實阿姐姐我想同你講咧，即係或者會即係好似你話數額大得多嘅，或者會即係唔啲入去咯，即係個彩禮還彩禮，另外即係唔好話搞壞個風俗咁嘅意思。係啊，少少地都6萬啦，係咪啊？或者38000啦，生如輝4萬5萬8啦。而家仲咁後生，人哋跟咗你咁多年，我覺得我話俾你知，我真係睇唔起你呢種人。你真係冇得生，你出嚟。我大一你冇得生係你 cheap 到不得了，好唔好？全世界最 cheap 你做女人做定講。冇咪冇啦，係咁冇得生唔係罪嚟嘅，生魚。咪就係唔係啊？佢意思阿輝哥話佢啊，同呢個男仲繼續同呢個男人一齊啊。佢俾2萬蚊呢個男人係廢品嚟㗎，明唔明啊？係廢品收購站嚟㗎，明唔明啊？即係冇意義啊！覺得點樣同你講你㗎？其實你講嘢唔好咁難聽，好唔好啊？我就係咁難聽，叫佢做咩做咩？我想叫到得我先慘啦！你少不啦？我同你講啊，你嗰種騙緊人哋喺度咋？我同你講呃緊人哋喺度啊，騙緊人喺度好唔好？係咪啊？生魚，你聽嗱，你儲4個月，我5000蚊一個月，儲4個月就已經係你4個月就得咗人哋個女，你咪笑鳩柒死你咯！你咁你都冇錢。即係你話你真係你窮到叮當響，1蚊都你唔出嘅啲，咁咪可以或者會6800都可以得，明唔明啊？你自己又有錢喺度。喂，屌！未關注嘅人關注下我啊，唔怪得我咁撚少人啦！我呢個號開咗咁關注嘅關鳩柒住我，關注咗未？未關注嘅幫我想我得解啊！屌鳩你哋！做成你講你一段 cheap 啊！我話俾你知啊，影響曬啲男人啊！我同你講啊，人哋要你2萬蚊意思下啫喎，係嘛？你話你講句真係你揸到啦，都要揸住個數字唔放嘅啫。我覺得少，我覺得就算幾多啊，都係心意嚟噶嘛。咁我同佢結咗婚之後，我話俾你知啦，以後揾啲銀紙都俾佢咪得咯。你冇出聲字啊，哥哥，我問你啦，好似我生日咁樣，係咪先？你封5蚊俾我又係心意，你封500蚊俾我心意，咁你覺得我中意呢個500蚊定係5蚊咧？咁我家陣我身上冇咁多嘛，咁我都話啦，我同佢結咗婚之後啊，我對佢好啊，我揾啲銀紙啊，所有銀紙我全部俾晒佢，咁樣我咁過日子唔係幾好咩？你會俾晒佢咩？咁後邊個小朋友點樣啊？我問你，阿妹妹，我問你，你哋有冇規劃㗎？嗱，我同你講兩句我錄啦，我唔想參與，但係你真係好 cheap 啊，做女人做成咁賤格，我話俾你知啊，冇男人咩明唔明啊？你叫2萬蚊佢都唔捨得俾你，你呢啲男人有咩用啊？嚇？你要你有咩用啊？我覺得你哋真係喺度阿渣哥，你回答我個問題。我女朋友嘅。阿渣哥，你回答個問題。如果你冇得生，你個老婆同你個阿哥做人工生出嚟個仔，你得唔得？咁梗係唔得啦！我係男人，我同女人又點同咧？咁點解咁雙標啊？咁點解唔得啦？其實真係嘅喎。咁點解你要你女朋友得？點解你講出頭你又唔得啊？咁我係男人嚟噶嘛？咁如果男人同女咩唔同啊？冇事啊！如果我阿哥冇事啊，佢都唔會同意話我同我阿嫂咩啦。咁即係你阿哥都知道啊？問題一你老婆唔同意啊嘛，你個女朋友唔同意啊嘛。係啊。即係唔講呢啲嘢啦，即係2萬蚊咧。點解唔講呢啲嘢？你問題就喺度，點解唔講呢啲嘢？問題就喺度。其實你唔好逃避呢個問題啊，阿哥哥。呢個問題即係呢個死症所在就係呢個問題啊，哥哥啊。其實你明唔明啫？未關注我嘅關注我冇流量啊喂。姐姐，我想問下姐姐，我想問下你啊。呢個男人係咪全世界寫晒得嗰個死症總喺度啊？係啊，冇錯啱。我就係放唔低同佢感情，我放唔低點解放唔低啊？幾十年都可以，我哋幾十年嚟感情都好好噶。你嘅父母知唔知嘅？10年，呢家10年，你仲有冇好多10年啦？仲有排你受啊！依家先係啱啱開始就死人傻女。你父母知唔知㗎？如果你係我兩個升死你啊我！你睇下你就話呢個比較我覺得你哋講嘢真係夠為人㗎。其實啊，姐姐仔啊， 10年啦，嗰啲都分嘅。今日因為姐姐，我唔想同你講多啦，我馬條路啦，因為我有嘢做，我話俾你知。我同男朋友講啊，有感情都俾你都唔同我哋感情啦。可以得兩嘴啊！我哋一個個嚟啊！俾都唔好。姐姐，我想問下，佢今時今日咁對你，你嘅父母知唔知道？我爸媽知道嘅。你爸媽咩意見？知道啊，佢爸媽。
你阿爸我阿爸阿媽咩意見？我阿爸阿媽叫我離開佢咯，但係我自己揸唔定主意咯。誒啱啊真係你啲傻閪嚟嘅真係。你呢次你唔聽父母講嘅話，揾錯。傻得好交關啊！你唔聽你父母講嘅話，你會知你嘅餘生生不如死。你如果介入咗呢頭家，你就永遠係抬尾頭做人，你永遠及唔起，你永遠都係日日都俾佢鬧，日日都俾佢 PUA，日日都貶低你。你喺呢個家庭入邊一文不值，你就係一個免費嘅奴隸。嗱，你又聽聽我啦，你10年啦。如果一般平常人咧，我哋拍拖幾年結婚嘅？我想問下你哋。2到3年就可以結㗎啦。我唔知道你哋拍拖幾年已經結婚啊？一般咧超過7年嘅都好難有好結果嘅，係咪啊？因為已經發現晒你嘅優點同埋缺點咧，而我婚姻亦都自由啦。 7年嗰啲通常。香港嗌連佢我落去啦。嗱，咁我問啊嗱，幾多年結婚？你哋拍幾年？你自己講啦。你哋講啦啊！喺直播間嗰啲人啦。等我講一個問題啦，我講完我就落，希望我講完你哋唔好插嘴。嗱，其實咧點講咧？你話一齊10年，你10年嘅青春，10年嘅感情，你連2萬蚊都唔值嘅，佢淨係畫大餅俾你。第二點，嗱，已經浪費咗10年時間喺呢個男人身上啦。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啊？何必將餘生嘅時間浪費喺佢嗰度咧？第二。你以後咧，就算個小朋友一齊養，如果同個大夫嘅教育唔一致嘅情況下咧，你哋有排嘈交啊！你不如揾個咧，即係你話你冇得生，你揾個嗰啲離異咗帶住小朋友嘅男人一個好你而生好過啦，或者以後領養一個啦，係咪先？你同唔同意領養啊？但係而家你講都冇用噶啦，已成事實啦。而家呢個問題，所以咪冇必要浪費嗰啲時間喺佢身上咯。咁佢媽用唔用？你10年連2萬蚊都唔值，肯定幾 cheap 啦。咁你聽唔聽到？你話咁佢阿媽都唔容易，唔同意，咁點解佢阿媽唔同意？但係佢一個正常人，佢自己有自主能力嘅，點解佢一直拖咗10年呢？佢媽要一個親生噶。哦，你講呢個男人，呢個男人只會畫大餅俾你，係仲係天下第一餅。好啦，我落咪啦。呢位姐姐，你唔好喺度教壞晒我女朋友啦，真係啊！唔係教壞啦，嗱，哥哥，我問你啦，嗱，我就問你一句嘅啫。咁佢，先你講。咁我咪同你講咯。咁你係一個獨立嘅個體，你中意嘅唔係話我一定要佢生細佬哥噶嘛？我中意佢嘅人，我就可以為佢付出一切噶啦嘛。咁證明你都唔夠中意佢咯，你自己都係自私咯，你想魚與熊掌兼得咯。仲有你話你同你嘅大嫂冇嘢嘅，你自己有個保留啦。我同你講。係咪真係咁鳩大方咧？係咪真係花咗10幾萬整嘅咧？你有冇單據咧？阿姐姐佢有冇俾過你睇過啲單據咧？定係印出嚟定係整出嚟嘅咧？到底冇啊！我問佢攞唔出啊！佢話喺佢媽手上。咁點解你唔攞呢啲單據咧？如果做事某管嘅，你最起碼你有進州嘅，你有發票嘅，有票據嘅，點解你攞唔出嚟咧？到底你係點樣印出嚟嘅呢？個細佬哥啊？佢媽話呢啲嘢。佢媽話呢啲嘢見唔得光，唔俾我睇。點會見唔得光咧？你冇去做啲咩壞事噶嘛？你睇啫嘛，你冇攞走噶嘛。小燕姐，我同你講，嗰啲嘢咧都，其實我哋唔係去嗰啲咩大嗰啲醫院做嘅。我明白㗎，咁有冇票據嘅呢啲嘢？我唔知啦。喺啲私人嘅嗰啲打嘅，有冇票據嘅咧？我想問你，冇票據嘅咩？真係，你好啊，金雞仔嚟講。啲票據有，唔係我想講咧，我媽嗰度，你唔好出聲字。你等陣先，你講下金雞哥。我講廢話，我想同阿姐姐講聲，我想問下咧，你除咗輸咗嗰10年之後咧，如果依一刻分開，你會輸啲乜嘢？你而家幾多歲啊？我想問下。35歲。35歲啦。35歲。如果我話俾你聽，如果你真係妥協嘅話，嫁咗落呢個男人度，再輸多10年，到45歲、55歲，你點算？你會唔會後悔啊？你有冇諗過你會後悔啊？其實。你輸咗10年嘅咋，最多。嗱，你聽唔聽到啊？呢個68790話咧，佢個肚唔一定係做出嚟嘅，分分鐘咧係掉出嚟噶。我都係一個講，掉出嚟又好，做出嚟又好啦。呢個男人完全冇理過你感受。點一樣啫？點一樣啫？你掉出嚟嘅，你唔係嘅，你喺個牙窿嗰度挖出嚟嘅。完全都冇理過你感受嘅，呢位姐姐。就算話你屋企人有事，佢夠膽死都話唔攞出嚟嘅嗰2萬蚊。頭先啱啱聽到100幾萬啊嘛，賠償款。係啊。所有嘢佢都唔攞出嚟嘅話，呢個男人仲值得你留戀？你諗清楚先啦。你輸10年嘅就冇嘢輸噶啦。你又講男人嚟嘅喎，倒數第1米嘅喎，倒數第2米個男人嚟嘅喎。呢個姐姐，其實你可以睇下公平。其實我哋剛才咁多評論員講咁多嘢，你其實有冇答案啊？已經。我個心好亂啊！其實乜鬼啫？諗咗好多嘢。小袁，其實咁樣嘅，我估呢個。
你仲未有方向係咪？嗱，我講幾點，我講幾點。第一個咧，你剛才講過嘅，佢要親生嘅。第一個呢個男嘅，或者佢媽已經唔尊重你啦。如果佢係真係尊重你、接受你身體上面嘅某方面嘅缺陷嘅話，佢會接受一個領養嘅。第二個佢唔尊重你，點解咧？因為個男嘅如果係足夠愛你嘅話，佢肯定會事前同你傾呢樣嘢嘅。但係佢講都唔講，同先斬後奏所以佢唔夠愛你嘅。第三個呢個男嘅係媽寶男嚟嘅。你未關注我嘅，關注下我，喂，關注下我啊！如果唔係跌鳩柒晒落去咧，我開播都冇鳩柒人知道啊！所以話你快啲破9000啊！破9000啊！幫我破9000啊！5209000你都冇破得到，我又急住篤尿。你繼續講，唔好意思。所以剛才人哋咁多人係抵你，即係睇你唔抵鬧你啫，即係愛錫你嘅姐姐就係你咁都係喺度糾糾結結嘅，我覺得你也是活該。唔係啊，我明白啦，你明。其實而家呢個小姐咧，因為拍咗10年拖啊，佢已經俾人呃咗10年，佢唔捨得走啊。唔甘心咯，有幾多個女人甘心㗎？10年嘅青春，10年嘅付出，一下子我話要走，你要叫我抽離嘅話，我好難抽㗎。其實咧講嘅嘢咧鬧過佢咧，我相信個個都鬧佢，個個都講佢，佢阿爸阿媽都講過。佢就係對你好好，諗住話搬出去住，我對你好，所以你就放低唔到。其實從你心底上邊嗰個情緒價值嚟講，我覺得佢一啲都對你唔好嘅。傻妹，佢對你好，佢就唔會同佢阿嫂搞埋一堆啦。係咯，佢點對你好啊？嘆世界，你嗰度好嘈啊！嘆世界。其實我想講埋最後一句咧，你真係唔好咁樣啦，唔好貼埋大床去嫁啦，唔值得㗎呢個家庭。聽唔聽到？可唔可以俾我講？你講，真係唔值得嘅呢個家庭。我落咪啦，拜拜。咁多位哥哥姐姐，其實咧，我唔係話唔想同佢講，我係唔敢同佢講啊，因為咧我知道咧，我一同佢講，佢實唔會同意嘅。但係咧，佢唔同意，你首先你就做到冇尊重佢啦，哥哥，你愛佢，但係你唔尊重佢。其實你講嚟講去，其實我唔想失去佢嘛，我唔想失去佢，唔想失去佢，你就唔能夠做呢啲咁樣嘅嘢去傷害佢，你明唔明啫？但係我媽話，你知唔知我媽佢跪喺我面前喺度拉我啊！你聽我講，咁我都要體諒下老人家嗰啲，你唔好嘈住啦，心情㗎嘛。老人家，我想問下啦，嗰個係你老婆，你阿媽講一句説話，你就可以，你未來老婆乜都唔理，就照樣做。你同邊個同你過緊人世啊？我想問下。嗱，我補充一句啊，今日哥唔好意思，我補充一句，如果女嘅跟佢，如果係真係走埋一齊，後邊做一切，你可以數下，你喺呢個家庭入邊，你話你愛我啊，但係你大嫂用咗3個幾月，你先話我知啊。咁咪證明佢唔夠愛咯。多謝你啊，金花。就算你喺埋一齊，你自己數下，你喺呢個家庭後邊做係咩？唔係話你知啊。啊，倒數第一個邊個嚟㗎？佢姨姐咯。啊！我想同我嘅靚女講下咧，佢姨姐嚟嘅。阿媽又比你重要，阿嫂又比你重要，咁你做乜嘢啊？你喺佢屋企做咩啊？佢只有一樣強項就係畫大餅。係啊，唔係啊，我仲問下你啊，你自己有積蓄啊嗰啲啊，我覺得咧你應該係貢獻晒俾佢頭家啦。佢阿哥又咁樣，佢媽同埋佢嫂立住晒啲錢，生咗個小朋友，咁到時候你哋啲嘢係咪俾晒個小朋友啊？全部為呢個小朋友啊？我落去啦。你問佢咯呢啲。喂，阿姐姐，唔係問你啊，你同佢喺埋一齊啊？你講下咁樣。講幾句落去啦，好。呢位姐姐，你而家真係輸咗10年嘅啫，你再答把請。依家佢手上啲錢啊，全部都俾佢媽揸晒㗎啦。仲喺我當老實男人，我再講咁多。我哋手上1分錢都冇，叫佢攞2萬蚊出嚟都唔俾得到。我問你，其實係咪你嘅心入邊都覺得佢嗰個肚咧係佢同佢大嫂打鳩針打翻嚟嘅，係咪啊？小圓佢做乜唔出聲嘅？唔知喎，網絡唔得啩？可能。喂，佢應該唔夠膽答你嘅問題。喂，佢咪落咗去啊？喂，聽唔聽到啊？佢應該係落咗去啊，唔係唔聽得到係咪？到第2咪嘅朋友，你出下聲啊！係我嗎？聽唔聽到？係你啊，係你啊！佢聽唔到你聽唔聽到我講嘢？你聽唔聽到我講嘢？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我聽到。你聽到我講嘢係咪？啊，聽到。嗱，我同你講，你既然揾得你男朋友攞嗰個，即係去醫院嗰啲證明佢係做試管嗰啲啦，咁你都懷疑你嘅男朋友咧，其實佢你阿嫂嗰個肚咧係佢同你男朋友即係打9針打出嚟嘅係咪？其實你都係喺度懷疑嘅係咪？係啊，我喺度懷疑。其實你唔使懷疑啦，係坐實嘅啦。屌，你又坐實？因為我話俾你聽，喺醫院係唔會正規醫院唔會做呢啲嘅。即係如果係正規，除非係黑乜嘢某市嘅啫，因為佢冇結婚證。就算係唔係正規都好，佢使咩要浪費咗個10幾萬啫？
係咯。呢位姐姐，我同你講啊，呢啲嘢啊本身係見唔得光噶嘛。你話去嗰啲正規啲醫院，你都講啦，我哋冇結婚證嘅，個正規啲醫院啊，又點會同我哋做啊？所以我都係揾嗰啲。唔係啊，咁點解其實你哋兩個一打？靚仔，我問你，你阿嫂同你講個仔踢佢，你覺得正式個人會講呢啲説話咩？同埋重點嚟啦，你阿嫂憑乜嘢去陀你個仔？憑乜嘢？你答我，你都十下嘅，你真係。佢到底要去出邊揾人打下救針？佢做咩無啦啦？如果毫無感情，佢點解會陀你個仔？咁我都頭先講過啦，都話我阿媽成日喺我哋面前啊，喊住咁拉我哋噶嘛。我問你，嗱，你收聲，你阿媽要睇你要睇你阿媽嘅面色係咪？你阿嫂會唔會睇你阿媽嘅面色？你有一個哥咧，攤喺個張床嗰度，你阿嫂講真嗰句，如果同你冇感情，佢話走就走噶啦。你係咪當係傻㗎？佢又好照顧我哋頭家噶嘛，再加上啊，我大佬又唔係話瓜咗，佢依家仲喺度噶嘛。我問你啦，你去服侍一個植物人，如果你係30-40歲嘅，你去服侍一個植物人，憑乜嘢？咁我大佬同我大嫂都有個女噶嘛。有個女就唔可以走噶啦咩？有個女就唔可以走噶啦咩？我聽你咁樣講嘢咧，我覺得真係唔係個人啊，都係冇感情嗰啲噶嘛。你有感情，你去搞破鞋，仲要搞個係你阿嫂。我都話過啦，我冇搞，我掂都未掂過我阿嫂。你聽下你講乜嘢啊？你而家居然仲替佢。其實呢個女嘅嗱，我同你講咧，呢個女嘅其實佢連上嚟，佢係攞2萬蚊禮金咋。你呢個男嘅真係蠢到你乜嘢？因為如果佢攞咗你俾多2萬蚊禮金，佢成世就係你屋企嘅奴隸嚟嘅，你知唔知啊？你阿媽又喺度計呢條數，你又係計呢條數，因為佢如果佢入咗你頭家嗰度，佢係乜都冇嘅。佢真係乜都冇，仔女又冇，你嘅心向住你阿嫂，向住你哋一屋企人，佢真係佢係一支冷㗎。你呢個女朋友佢係未醒咋？你聽唔聽到啊？你哋其實我俾個比較好嘅建議俾你啦。嗱，你同埋你阿嫂，即係你哋一家人好過啦。反正個肚又係你嘅，係咪啊？你哋一家人過咪幾好咯？你咪賣咗呢個女嘅咯。我覺得你講嘢真係好難聽咯嚇。你以為個人啊都冇道德冇責任嘅咩？個都咁毒㗎，冇責任性㗎。你就係冇道德㗎嘛，阿哥哥。你就係毒啊！邊個毒得過你啊？你有邊個有得比你更無恥啊？你去搞你個嫂啊！你夠唔夠膽對燈火發誓？做咩你係都要話我搞我阿嫂嘅？燈火發誓，你唔好嘈。你哋講得好真實，我冇搞過啊！姐姐，你就俾車乜嘢啊？咁呢個你夠唔夠膽發誓啊？嗱，我啱啱呢啲人又話嗰個小圓最叻就係叫人發誓啦。呢家下邊倒數第1蚊嘅，你夠唔夠膽發誓？如果你嗰個肚咧係點樣得嚟嘅？如果你冇掂過佢嘅，你係點樣？你掂過佢，你又點樣？如果你掂過佢，你喺你俾車乜嘢？你夠唔夠膽發呢個誓啊？唔係啩？我有咩唔夠膽發誓啊？嚇！我依家就發誓，我同你講。你發啦！我依家就發誓。你發啦！你講咁多做咩啫？你發啦！啊！我發誓啊！我從嚟未掂過我大嫂佢嗰個肚。我聽唔到咯，小圓。避到咪啊！佢避到咪啊！佢避到咪啊！咁咪係咯，發啦！佢居然仲一直幫住佢講佢大嫂講嘢。靚女，醒下啦，陰公。哥哥，你發咗未啊？發個鬼咩？啱啱閉咪，可能佢老母喺隔離，唔俾佢發。你發咗誓未啊？哥哥，屌歪佬叫佢發誓，佢閉咪，你發咗誓未？佢屋企人都好陰毒嘅，話俾你聽2萬蚊禮金就係呢個女嘅上樓嚟。我頭先已經發咗你，你聽唔到咩？你黐鳩撚柒線嘅，你發咗，你聽唔聽得到啊？你再發多啲，你問下全直播間人有冇聽到你發誓啊？你問下全直播間人啦。如果聽到你發誓，就扣個1；如果聽唔到，扣個2。你睇公平啦。我頭先唔係講話我發誓你咩？乜你哋聽唔到㗎？你講你發誓，你冇。你話如果啊，你發誓，你話冇啫喎。但係如果你係掂過佢，你係出街俾車乜嘢嘅喎。你發多次，你發多次。背後嗰句話，你話你冇掂過佢啫喎，咁我發誓呢樣嘢啊，邊有發幾次嘅？真係啊，反正咧我就已經發過誓㗎啦。你哋講咩我話俾你聽，但係證明佢已經係掂咗㗎啦，佢啱啱閉咗咪。咩啊？我邊有啊？你係閉咗咪啊？係你自己閉嘅，唔係我閉你嘅，係你自己閉咪㗎。我隻手喺度啊。佢阿媽喺隔離。靚女，你醒未啊？你當你男朋友骨咗就係啦。你醒未啊？阿姐姐。我而家好難受，我聽到你哋講好難受。冇咩難受啫？你唔講到喊啊！話封鳩就好啊。真係啊！我同你哋講，我頭先已經發咗誓啦嚇。咦！你真係啊！你話我俾咪我邊度識呢啲嘢㗎？如果你發到誓，點解全個直播間啲人都聽唔到嘅？點解全個直播間都聽唔到嘅？你睇有全公屏都係2嚟喎，就表示聽唔到喎。有種你發多次。我點知係咩回事啊？真係啊！哎呀，我可能啲信號唔好啩，反正我就已經發咗啦。
有種你就發多次，即係你係冇種嘅。咁啊，你同你阿嫂咧搞破鞋都唔係一日半日噶啦，講真嗰句應該搞咗好耐噶啦，唔係咁容易有咩？唉，你哋真係啊！我都話過唔好啦，係都捉住呢件事唔放嘅。啊，你哋呢啲人講嘢真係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呢件事唔同你扯啦，我同你扯另外一件事啦。我同你講啦，你屋企人咧，屋企人都算死草噶，算到人哋連1分錢都冇噶，好毒啊！呢個女嘅蠢到媽唔認得，佢就係要2萬蚊禮金咋，淨係要2萬蚊禮金，終身喺你屋企為你屋企做服務啊！你都唔肯啊！你到你咁嘅死人可我憐。唔肯啊！你真係啊！我都話過會俾佢，但我依家身上係冇咁多，我盡力俾你點會身上佢嘅。冇咁多咧？我都嘔到啦，2萬蚊啊，喺邊度執唔到翻嚟啊？靚女，嗱，我同你講啦，你翻去問過你阿媽，如果你阿媽話唔在乎呢2萬蚊，你就嫁俾佢啦。因為我覺得你真係嘅，你真係唔似現代人咯，你真係似舊社會裹小腳嗰啲人咯。你唔單止裹埋個小腳，你連個小腦都裹埋。你有冇聽其實你自己都喺度。其實你自己都喺度懷疑佢嗰個肚，你阿大嫂嗰個肚係打9針打出嚟嘅，你自己都懷疑嘅，因為你識得問佢攞單據，係啊，咁但係你點解要自己呃自己咧？小賢姐，頭先你話嘅，你話2萬蚊係唔多，亦都可以我去借都可以，但係咧，你話借咗係咪要還啊？咁咪一樣，我就唔想問人哋借，咁我同佢結咗婚之後，我會補翻俾佢噶嘛，反正咧就有湯冇險嘅。唉，死火！我先放佢落去先。我明噶啦，我依家明噶啦。你明乜嘢啊？我個心已經俾佢傷透晒，真係都係分手算啦。你真係明係咪？係啊。嗱，我同你講咧，你咁樣啦，如果你再結婚去領養啦，即係領養嗰啲咧，就係真係出身比較乾淨啲，唔係拖泥帶水。我話俾你聽，如果你真係嫁咗俾呢個男人，你遲早得神經病啊！佢同佢阿嫂打有9針嗰種關係嘅，你諗下啦。佢係咪一直打到老啊？打到你阿嫂閉經為止啊？係啊，老婆，你聽我講啦，我識你第一日嗰時啊，我就諗住同你結婚㗎。哥哥你唔好講啊，哥哥，姐姐你點諗？你點諗？你前邊呢個男嘅，你放條生路俾人哋行啦。其實講真嗰句，你同你阿嫂結咗婚咪幾好咯？真係㗎，你一家啦齊整整啦，係咪先？佢而家想兩房挑冇可能嘅，咩叫兩房挑啊？因為兩房挑係點樣咧？小圓佢又可以咧，就係堵住鄉下人嗰啲嘴啊！你明唔明啊？明啊！即係以前有咁樣噶嘛。我發覺你講嘢啊，真唔知點話你好嘅。咩叫我同我大嫂結咗婚啊？我大佬仲喺度噶嘛？咁你大佬佢唔精醒嘅啦，其實你可以挑起嘅。你大佬你都已經講咗佢係植物人嚟噶啦。咁我大佬係植物人啊，佢仲在生噶嘛？有咩可能做啲咁嘅事啊？你真係以為我一啲道德都冇㗎？你真係做咗啊！我做咗啲咩啊？你做咗，我話俾你聽，你係親自用你嘅9針打入去嘅個種就係咁樣啦，夠清楚未啊？你咁講嘢係你自己中意俾人打9針係咪？我都已經講得好清楚啦，我都話我同大嫂冇任何嘢。你唔單止打你阿嫂啊，仲打埋你老母啊，仲打埋你侄女啊你。嗱，我哋呢個咧唔講乜嘢住啦。我而家問你咩心態先？姐姐你，小燕姐姐啊，我而家個心好難受啊。你難受，但係你要做咗抉擇，你明唔明啊？我諗我以後都唔會再揾，我自己過算。你寧願自己過，我同你講。唔好啊，老婆，真係。我同你講，佢唔係好難賣得甩呢件嘢嘅。因為你真係女人好麻煩嘅。小燕姐姐，我落先啊，我唔想聽啦。係啊，真係啊，你我想問下你屋企，冇嘈啊，收聲啊！呢個男嘅，我想問下你呢個女嘅，佢屋企仲咪有冇呢個男嗰啲衫褲喺度嗰啲嘢喺咩度？佢落咗啊！佢好難過，好激動啊！姐姐，我同你講，你咧，其實冇小朋友唔緊要噶，大把人冇小朋友啊！你睇香港人嗰啲明星有幾多個生小朋友嘅？只要你有經濟能力嘅，我哋後邊自己過，可以入老人院，可以再翻頭嫁一個2婚嘅有小朋友嘅，佢對你好嘅就過，你最緊要咧就捉住自己嘅經濟命脈就得噶啦，姐姐。小圓，我同你講啊，小圓，你聽我講，其實佢個思想咧係根深蒂固嘅，佢同嗰啲老人其實差唔多嘅啫。呢個女嘅，嗱，你聽我講，你依家你屋企有冇嗰個男嘅啲衫褲同埋其他行李喺度？落咗去啊！咁依家仲有嗰個係邊個嚟噶？唔知啊，係我啊！你講啊，我聽你講。嗱，你聽我講嘛，如果你女朋友屋企仲有你嗰啲嘢咧，佢就打電話通知你24小時過嚟攞你嗰啲嘢走，你唔攞，放火燒咗佢。喂，我發覺你份人真係好毒喎，真係。毒得過你？我話俾你聽啊，你打9針啊！你聽我講先，你打9針，你向你老母打，仲打埋你個侄女先啊！你 cheap 得過你？
呢個就唔好去講啦，哥哥。嗱，佢唔認啊嘛，佢唔認咪由得佢咯，咪冤枉多啲佢咯。嗱，我同你講，你夠膽認，我話俾你聽啊！你仲打埋你嗰啲表妹啊，嗰啲堂嫂堂叔啊，你阿婆你外婆都打埋啊去。嗱，我同你講呢個哥哥，我同你講呢個哥哥肯定有打過佢嗰個大嫂嘅。你話佢會唔會花10幾萬去打？係咪先？佢唔會花呢啲錢嘅，佢肯定有搞過。我自己去判斷吓，咁你哋自己判斷啦，有冇搞過啦？咁具體要佢哋自己知，但係我哋旁人就覺得佢係真係搞過啊嘛，係咪？有搞嘅。係嗰個叫咩名啊？嗰個叫幸福一生嗰個啊！我同你講啦，你叫幸福一生啊！我話俾你聽，你做五寶做死你啦！邊個？佢講乜鬼啊？佢講我，佢叫我含乜嘢喎？含乜嘢喎？七喎！唔係咁淫賤嘅嗰個係啊，男人定係女人嚟嘅？一生啊！真係你仲幸福一生，話俾你聽，你真係。你啊，我話俾你聽啦，你做五寶做死你啊，成世都未索過女人味啊你！咁佢應該冇機會去索噶啦，如果咁樣嘅，屌有冇素質嘅啲大佬？唔好理佢啦，佢落咗去啊，佢落咗去。嗰個女仔應該比較單純，就係覺得自己冇 BB， 一直冇 BB， 好多呢啲咁樣嘅女仔。唔係佢好卑微嘅，佢上嚟佢淨係要2萬蚊禮金咋，即係想體面啲咯。唔好啦，姐姐，你練過上嚟，你唔好匿名練咩？你練過上嚟，我幫你揾個。但係咧，唔好揾邊個咧，即係唔好揾我直播間隨隨便便嘅，因為好多人呃人嘅。其實佢啱啱上嚟咧，佢講過，佢淨係要2萬蚊禮金咋，你哋都冇認真聽。大把人俾得起啦，冇咪冇咯，個小朋友係咪先？又咪個個人都有小朋友嘅，你真係啊！唔好諗咁多啊，放你落去啦，我17分就死火啦。你買放。